過完農曆春節假期，好快就會到我哋嘅清明假。今年嘅清明咧係4月5號。根據傳統嘅習俗，呢4種人咧就盡量係避開，唔好去拜山啦。放假就好好喺屋企休息。第一個係腿腳不便、行動不便嘅老人家就唔好去啦，恐防跌親咧會影響健康。第二，有病在身嘅體弱人士咧都唔好去，畢竟流程係好耗費體力嘅，避免過於勞累而加重病情。第三，孕婦尤其係已經見肚出行不便嘅咧，更加唔好去啦，好好喺屋企養胎啦。第四，嬰兒兒童唔去，過程當中哭鬧起身，仲要花時間氹咧就麻煩啦。同時咧要注意去掃墓嘅時候，我哋要懷住一個敬畏同埋懷念嘅心情，可以多啲同先人去講下過去一年我哋嘅收穫，我哋今年嘅一啲期待，多講吉利嘅説話，千祈唔好大吵大鬧同埋隨便影相，專心做好流程，自然就事事順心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